大家好，歡迎收睇見機之談啊！我係阿 Ken 啊，一個喺香港生活嘅惠州人。我而家喺惠州呢一邊做地產經紀啦。上一條片咧，同大家詳細咁樣去介紹咗德州朗斯綠園呢一個盤啦，因為佢近年咧都幾受香港嘅朋友歡迎嘅。亦都同大家講咗佢嘅一啲缺點啦。上一次咧係夜晚俾大家睇到佢呢一邊嘅一個居住環境嘅。今日咧我係日頭嚟到呢一邊咧，俾大家睇下呢一邊嘅示範單位啦，同埋成個樓盤戶型係點樣嘅。的而且確佢嘅戶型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亦都係好多香港朋友選擇呢一個樓盤嘅一個主要嘅原因啦。今日我哋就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去睇下呢個樓盤嘅戶型同埋佢嘅一啲產品究竟係好喺邊一度呢？如果你今日中意我分享嘅內容嘅話咧，歡迎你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俾個 like 或者係 share。有任何問題咧可以 comment 話我知。我而家喺德州朗斯綠園呢一度啦，咁佢入邊嘅園林咧，我覺得係幾靚嘅，俾大家睇下，同埋一個泳池喺度嘅。我哋一陣咧去睇下個示範單位。佢個園林咧係靚嘅，但係如果你話要好大咧，咁梗係唔會啦。因為成個樓盤其實佢都唔大啊，所以個園林咧你就唔使知話佢可以好似木馬湖啊做得咁大、咁闊、咁靚嘅。而家佢啲園林咧基本上係全部做晒嘅，咁都已經有啲住戶咧係喺度生活噶啦，同埋有幾棟交咗樓嘅，我俾大家睇下。而家其實都有一啲入住嘅。咁而家個示範單位喺3棟呢一度，入嚟睇下單位嘅大堂呢一度啦。而家基本上都唔會有人寫信啊，或者係有啲乜嘢會寄信俾你嘅。咁唔似得香港啦，所以我好 confused 咧，點解咁多嘅單位屋苑都會 set 一個信箱喺度？咁而家嗰啲門鐘啊，仲未裝好，應該。個示範單位喺28樓，咁睇下大堂呢度啦，啲裝修都 OK 嘅。咁總層高係32層啦，基本上內地嘅樓都係30幾層咁樣嘅。個 lift 咧係 Otis 嘅，就2梯4戶咯，2梯1、2、3、4戶嘅。OK，咁我哋而家嚟睇嘅係呢一個，呢個係111.6平方嘅3房2廳2衛啦。咁佢呢度咧都有一啲交付標準嘅展示啦。咁每一個區域包含咗乜嘢啦，佢都有展示。咁左手邊咧就係冇擺家私家具嗰啲嘅。咁右手邊係示範單位啦，我哋由呢一度開始俾大家睇下。OK，咁入嚟咧係有一個鞋櫃啦。咁鞋櫃上邊係一個透明嘅展示櫃。咁呢一邊咧係可以擺嘢。OK，咁入嚟咧，右手邊就係飯廳啦。咁飯廳其實唔算好闊咯，但係佢擺呢張台係比較合理嘅，佢唔係嗰啲迷你版嘅台咁樣擺落嚟睇得會闊啲嘅，但係佢擺呢個台咧係正常嘅一個 size 嘅台啊，咁所以其實都係比較可以清楚咁樣睇到個空間嘅。咁入嚟咧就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操作台面啦。咁其實都幾闊嘅，主要係呢一度煮飯咧要闊啲。咁洗碗呢一度其實都 OK 嘅，一個人企喺度咧係夠晒闊㗎。咁呢一邊咧擺啲電飯煲啊嗰啲嘢都 OK 嘅。咁雪櫃咧其實可以擺喺度。
或者係呢度，咁冇個下訂咯。咁出去飯廳咧，個客廳咧個開間係有成3米9嘅，咁都差唔多4米啊，所以咁樣睇落係其實好闊。個露台咧，畀大家睇下，個露台係有成2米嘅，其實都好闊啊，好誇張呢個陽台。咁佢係連接到嚟呢一邊係個房可以出嚟嘅。咁呢個陽台咧話，真係闊到喺度跑步都得。咁呢個示範單位佢出邊嘅景觀係好好咯。可以畀大家睇下啦。佢下邊咧其實而家都係一啲圍村。咁後期咧其實都唔會話去徵地啊，去做翻啲地產項目噶啦，因為而家大家都知其實大亞灣其實都有好多地仲未徵嘅，咁尤其是呢啲啦，佢係有啲圍村喺度嘅話咧，佢個徵地成本係好高嘅，咁所以後期都唔會擔心話咧隔離會唔會做翻啲廠房啊，或者係嗰啲樓盤啊咁樣。咁可以維持翻咧佢原本嘅一啲圍村嘅面貌咧，我覺得係 OK 嘅，都唔會係太影響個景觀咯。佢係有一個山啦，咁有啲圍村啦喺度嘅。下邊咧其實佢都有啲勾機啊喺度，唔知做緊咩。咁呢一條路咧，其實行龍海二路啦，行過去冇幾遠，其實就係萬達啦。咁而家其實都可以睇到嘅。咁對面呢一度咧有個爛尾樓啦，其實都爛尾咗成4、5年有啦，我諗係啊，都係疫情嗰陣時爛尾嘅咯。但係都唔太影響咯，因為挨得唔係好近。我正常視線畀大家睇下，都唔係挨得好近，其實都唔會影響嘅。咁佢呢一邊咧，兩邊都係一個山頭，咁其實都景觀視線都好嘅。OK，我哋再入嚟去房睇下。咁佢個走廊咧都幾闊下。咁右手邊呢一個係設計做一個兒童房啦，次臥啦，佢內地叫咁其實內地咧同香港好大嘅一個區別咧，佢好多家私就算係呢一啲訂做嘅家私都好啦，佢唔會好似香港咁樣係做好多嘅一啲收納空間嘅櫃咯。因為其實內地啲單位其實好闊，唔需要好似香港咁每一寸空間都要用到盡。咁樣就好舒服咯。咁呢一邊係一個小嘅空間，其實都可以利用返。咁大家去留意下啦，其實佢啲窗咧基本上都係落地窗嚟嘅，唔會有嗰啲飄台咁樣下頂咯。呢個就係啱先嗰個房係可以連接到去出邊嘅露台。咁當然你可能要將嗰個落地窗咧改一改佢。咁呢個房都係啦，但係佢示範單位佢係冇做一個衣櫃嘅。咁其實後期你自己要整嘅話，呢度可以整返個衣櫃。咁樣係嘢會擺得多啲。咁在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佢會大好多咯。咁擺成一張2米嘅床都冇問題。咁衣櫃都係可以做到
到頂啦。咁依然係落地窗啦，所以個光係好猛。咁睇下個主人房嘅廁所，咁功能區係分得好清楚嘅，洗手台啦、廁盤啦，咁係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推拉門嘅一個企缸啦。咁每一個功能區咧係做咗區隔嘅。咁跟住咧再去睇一下第三間房啦。咁呢度係第三間房啦，佢係做咗一個書房、休息區咁樣嘅。咁都係落地窗啦，L 字形嘅一個窗啦，所以呢一間房光係特別猛啲嘅。咁可以見到出邊嘅其他嘅流動啦。咁呢度就係廁所，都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嘅。咁佢個洗手台咧係設置喺出邊啦。咁如果屋企有其他人喺廁所，你朝早起身嘅時候咧，咁刷牙都唔會有影響咯。OK，我哋跟住咧再去到交付標準、交樓標準嘅單位入邊睇下。咁就呢一度啦。即係見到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㗎啦，應該我哋可以對照翻呢一度嚟睇嘅。因為佢基本上係如果冇黐一個牌寫住非交付標準嘅話咧，其實佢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包括係有道門嘅，都係密碼鎖啦。咁我牆身都係批咗㗎啦，咁睇下會唔會甩色？係唔會嘅，好乾爽嘅。咁廚房咧係有個推拉門啦。咁呢個戶型咧同我哋啱先睇到嗰個係有少少唔同。咁呢個廚房都係一個 U 字型㗎啦，大少少，係有窗嘅。咁呢兩個單位係一樣，就係佢個方向係唔同嘅。咁佢冇擺傢俬咧，就會睇得闊落啲。咁飯廳啦、客廳嘅位講緊係有成3.9米嘅一個開間。去到陽台咧，哇！呢個景觀真係 very beautiful，right？再嚟廁所睇下，咁呢個廁所同我哋啱先睇到嗰個示範單位有少少唔同嘅。咁因為佢呢個洗手台喺入邊啦，佢就唔係喺出邊嘅。咁都係3個房啦，有個細房喺度啊。呢度係一個細房啦，主人房啦。咁呢個房佢冇擺傢俬，就可以睇得好清楚啦，係有落地窗嘅 L 字形嘅窗啦，採光好好。咁呢度就97啦，都簡單拍啲片畀大家睇。佢入嚟咧就係廚房嘅，咁呢一度都係做翻一 set 嘅展示櫃啦，同埋鞋櫃嘅，就一個獅子櫃咁嘅。咁入嚟廚房佢就係一個 L 字形嘅操作台面啦。咁啲收納空間都係做足晒嘅。上邊係櫃啦，下邊都係櫃啦，消毒櫃啦。咁洗碗呢度咧都係。咁入邊都有少少空間。咁個雪櫃咧可能就會擺唔入啦，就會要擺到飯廳呢一度啦。咁好在嗰個飯廳係闊啲嘅。比117嗰個單位嚟講，會闊啲咯。其實雖然佢呢一個係97嘅單位啦，咁佢個台正常嘅一個餐台咁樣擺入嚟，其實都唔會見得太窄嘅。咁呢度佢已經係有個雪櫃咁，就擺喺度做埋一個展示櫃咁樣嘅。咁客廳都係啦，有成3.8米嘅，咁對比返啱先嗰個單位嚟講都差唔多咯。入嚟就
廁所、主人房嘅。咁主人房都係同個陽台係連埋一齊嘅。咁陽台都係好大啦，都係有成2米嘅。咁就唔出去畀大家睇。咁跟住入嚟咧，就2間房啦，連同埋廁所啦。咁呢度係做一個書房嘅，都係 L 字形嘅採光啦，光好猛。咁呢度就第2個房啦，我係做埋一式嘅衣櫃喺度，咁睇落咧就會闊啲。擺埋我書台喺度啦，一個洞洞板可以做一啲收納啊，自己 DIY。OK，咁呢個就97嘅單位，都唔輸117嗰個嘅。咁呢個係一個117方嘅雙陽台嘅單位嘅，咁我覺得係比嗰個111嘅靚太多。咁如果畀我揀嘅話咧，梗係揀呢個啦，唔使諗啊。咁入嚟有個細房啦。咁呢個戶型咧，佢就南北對流嘅，就一個冇電啊，而家係冇開電嘅。同埋今日係想落雨嘅，咁樣睇咧，其實佢個採光係非常靚嘅。呢個客廳咧係有成4米嘅，呢度係有3.2米嘅，所以其實好闊嘅呢一個戶型。我係覺得比嗰個111方嘅嗰個係靚好多，大家都係100方。咁畀返我揀咧，我會揀呢啲咁嘅戶型。採光會好啲啦，同埋會空氣對流咧，會涼爽好多嘅。咁呢度出嚟一個細陽台啦，都畀大家睇下咧。我而家呢一條路咧就係去淡水嘅一中心啦，同埋天虹商場。咁都係揸車嘅話咧，10分鐘左右啦。咁我見到咧呢一度咧就有幾個樓盤嘅，鄭少千樹情山啦。咁呢個黃黃地嘅就格蘭利錦雅苑啦，再過嚟咧就和富裕寶啦。咁再前邊最顏色統一嘅呢一笪過去咧都係華發天潤金地自在城嘅。咁所以其實朗詩樂園呢個盤咧同華發自在城咧，其實都係享受到一樣嘅配套啦。咁如果你鍾意大樓盤啊，你鍾意個樓盤入邊嘅花園大啲啊，享受嘅一啲生活設施方便啲嘅話咧，你真係可以考慮華發嘅。咁其實佢2個盤，大家可以見到都隔得好近啦。所以啱先講咧，即係如果而家暫時嚟講，下邊嘅啲商鋪仲未有人做生意嘅話咧，你要買嘢或者係去食嘢嘅話咧，就要去到嗰邊。近嘅咧就要去到呢一邊嘅，咁都其實唔遠咯，都幾方便。咁如果要去大型嘅商場嘅話，就要去到萬達或者係惠陽嘅中心同埋天虹。OK，再入嚟睇返咧個廚房啊，個廚房係一個 L 字形嘅，比較長啲咯。明廚嘅，係有窗嘅。咁4米嘅客廳咧，真係好大。咁陽台都係啦，都係成2米嘅，6.8米嘅牆啦。所以好誇張嘅呢個陽台。咁佢都係一樣嘅，有一個房係可以出到嚟嘅。佢係第2間房啦。咁呢一度咧就都仲有一個細房嘅，加埋4個房嘅廁所啦。
佢呢個廁所咧係可以做到一個落地窗嘅，所以真係非常之光嘅，可以見到啦。而家未着燈嘅情況啦，都係有咁嘅光線。呢個公共廁所咧就都係洗手盆喺出邊互不打擾嘅一個設計。咁一嚟就主人房嘅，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嗱，其實呢一度咧，你做一個日本浴缸都得嘅，就會細啲啦，咁樣可以坐入去，做埋兩個缸都得，企缸同埋坐缸。同大家總結下啦，咁其實佢其他戶型嘅單位其實都一樣嘅，大家可以參考翻咧啱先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嘅。咁其實呢一度都幾方便嘅，係講緊而家係8000幾9000咁樣就有交易嘅，咁都係送埋裝修俾你啦。咁呢一度咧其實都好方便啦，可以見到龍海二路就喺隔離啦，咁樣去10分鐘左右揸電雞嘅話咧就可以去到萬達啦。覺得呢度係方便嘅，咁同埋佢個價錢咧，你比翻木馬湖同埋星羅丹提嗰啲都係有優勢。咁當然啦，佢呢一度嘅居住氛圍咧，暫時嚟講就唔算太好咯，因為佢如果係要去買嘢或者係去一啲細嘅商場嘅話，都要去到自在城嗰邊啦，或者係去到碧桂園龍起山嗰邊啦，或者係去到龍山5路行上去嗰個王府御寶嗰度啦。咁即係你要去買嘢或者係點樣咧，要去到行路都係5分鐘、10分鐘咁樣去其他樓盤下邊嘅一啲細嘅超市啊，或者係食肆嗰度去消費。咁如果去大商場、大超市嘅話咧，就要去到萬達，就會有少少遠嘅。但係我覺得住喺度咧係啱邊啲人咧。第一類咧就係你如果個預算係掹緊啦，你想買木馬湖或者係星羅丹提嗰啲方便嘅配套齊嘅大嘅一啲樓盤嘅話，你可能個預算唔夠。咁第二類型咧就係你如果係唔中意太熱鬧，中意剩翻少少嘅地方嘅話，其實呢度都啱你嘅，因為其實佢可以見到而家就暫時嚟講，周圍都係得呢一個樓盤嘅。咁再遠少少嗰啲咧就有少少距離，所以就呢一度會越剩翻少少。同埋會安靜啲咯，就唔似得話有啲地方佢可能又係喺一啲大型商場隔離啦，可能會熱鬧啲啦，會有少少嘈啦。呢度就唔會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啱上邊講緊嘅呢兩類型嘅人咯。OK，我哋今期節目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如果你喺惠州呢邊買樓有任何問題，或者你想了解邊一個屋苑、邊一個樓盤嘅話咧，都歡迎你喺留言區話俾我知。咁我下次咧會拍更多嘅樓盤講解同埋一啲戶型介紹嘅片俾到大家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